好，上次開完一盒之後冇斑馬冇立邦啦，上數最後一盒，上數多一盒，係啦。目標斑馬同埋立邦，係啦。立邦好耐冇再簽過個卡啦，係啦。好，上數一盒 ，Let's go。一樣啦，三張卡，見到三張卡嘅，係。好，開卡，希望立邦啊，或者斑馬嘅新手。Let's go。好，嚟張都係10篇嘅，幾靚喎。Nice，都係10篇嘅 base 啊，係咪 base 都係10篇嘅？唔肯定。好，一張 base 即係2張簽喺壓軸㗎啦。喂，你啲唔好預感啊！喂，一樣啊，有冇搞錯？2盒一樣嘅，一個10，不過呢個係10篇，呢個係25篇，金同埋銀節嘅關係啦。但係個 patch 好似銀節靚啲啊！OK， 最後一盒，呢張就普通啲個 patch， 都唔係新人啊！唉，仲諗住可以開到斑馬嘅新人簽啊！不過算係有誠意嘅，全部都係卡簽嚟嘅，係啦。咁鍾意記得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拜拜。